Hello，大家好啊，莎姐啊，咁啊，沖完涼洗完頭，咁頭先咧就出咗去食晏。好彩應該咁講，我本來諗住喺荃灣嗰邊擺低一啲嘅食物先嘅。咁啊，知道荃灣就有一間滿善乜乜櫃咁樣樣啦。咁啊，食過一次，唔建議大家去食，真係比較佢係一個社企啦，叫做咁佢就做一人燒肉嘅。咁但係唔建議大家食就係、價錢方面就同出面差唔多，但係佢啲燒肉嘅質素係差嘅，同埋份量係好少。咁啊又薄又細咁樣樣，咁啊啲肉都麻麻地，即係同出面嗰啲狀況都係差唔多。咁如果你話價錢一樣嘅，咁我即係有間美心做嘅，即係一人燒肉 like 嗰個呢，嗰個反而我會覺得兩間相對嚟講，嗰間仲好啲咁樣。咁啊冇乜嘢食咁樣，一燒完呢個 size 咧係縮到雞肉腸咁嘅，即係大家知雞肉腸係有幾大條噶啦。咁啊冇咁嘅厚度，就係咁嘅 size 咯。咁啊幾條咁樣，基本上係送飯係唔係好夠。咁啊，所以唔建議大家去嗰度食。但係我幾中意嗰度下面有個雪櫃，咁呢就可以俾你將一啲你唔食嘅嚇，或者係一啲食物多餘嘅食物係擺喺個雪櫃入邊。咁嗰啲有需要嘅人呢，就會自己去嗰度攞。我係幾中意呢個嘅形式嘅。咁因為大家知道莎姐係食嘢好奄尖，咁啊有陣時覺得買咗翻嚟食咗一啖，即係我通常會買獨立包裝嘅，因為我知道我食嘢速度比較慢。即係唔可能一開咗就食成一晚就食晒，不可能。可能我一開咗我可能食兩個，最快都要食成個月嘅。咁所以我通常買獨立包裝。咁可能有啲我就係開咗食咗一嚿，咁發覺我唔中意食，咁點啊？掉又唔係，咁啊擺喺度又唔係，咁所以而家就有一個好好嘅處理方法啦。咁如果我食過，我自己覺得我唔係好啱食嘅呢隻味，咁我就可以擺喺嗰度，邊個想要就自己去攞啦咁樣樣。咁所以我係成日都會，即係你知道厭尖嘛，所以成日好多嘢都唔係好啱食。食咗一啖之後，即係食咗一包包之後，其他嗰啲唔啱食，咁啊我就會擺喺嗰度處理㗎啦。咁啊諗住初初諗住擺啲食物喺嗰度，然後先至再出去食嘢嘅喺荃灣。咁啊，但係就後尾就坐過咗龍啊，算啦，直頭去荃灣西食打邊爐啦咁樣。跟住一食完就落大雨啦。我出門口嗰陣時，喺荃灣西落車嗰陣時，仲係天好亮嘅。跟住一個鐘頭之後就落雨，黑晒。咁啊，好彩就喺荃灣西，因為嗰邊呢，我係可以透過啲天橋下面嗰啲遮陰地方嚇，咁就可以上到我架 van 仔。咁 van 仔一過到屋企呢，就落車就已經係有瓦遮頭噶啦。咁所以尚算係好彩，但係喺度等 van 仔嘅時候係好凍，因為大家知道呢幾日都係熱嘅。咁所以我係本身平時有帶一件風褸，咁後尾諗下，咁熱，我已經着長袖噶啦喎，咁啊唔使再帶風褸啦，咁啊所以擺咗喺度，咁啊跟住發覺一落雨啲風吹嚟好凍，咁所以一翻嚟我即刻沖熱水涼。咁啊有網友問大家知道我琴日去咗深圳睇哪吒3D 咁樣，其實琴日特登請假嘅，因為之前真係做得好辛苦。即係俾啲客激到好辛苦啊嘛，咁覺得自己需要一啲時間嚟整理下個思緒，整理下個情緒啦，主要。咁於是琴日就走咗上去睇哪吒，因為我驚我嚟緊嘅日子我自己時間唔係好定，可能會更加攰咁樣。咁點解香港冇做 3D 呢？我唔知點解，但係我相信做 3D 嘅話，有幾多人入場亦都唔敢講嚇，因為嗱憑良心而論啦，如果你喺香港有 3D 你去睇呢，其實
我覺得唔太值嚇，唔太值。咁啊，唔係話 3D 唔好睇，係因為佢 2D 畫得太靚，因為有陣時嗰個叫做距離啊，嗰個2D 畫得太靚啦，咁啊已經有一種 3D 嘅感覺，咁所以你嘅 3D 就唔見得好突出。通常就係你2D 畫得真係好平面咁樣，咁然後你做3D 做個立體出嚟，你就會覺得好突出咁樣。但係因為佢2D 已經做到有少少 3D 嘅效果，畫得好個質感已經畫得好靚，咁所以你睇 3D 嗰陣時，你又唔發覺你係睇得出有分別，但係你又唔覺得有啲特別非常驚豔嘅嘢嚇。咁如果你話喺香港要成百幾蚊睇，同70幾蚊睇多差唔多接近1倍價錢咁樣去睇個 3D，我又覺得唔係太值。但喺深圳睇就唔同啦，51蚊啫喎，睇 3D 喎，仲平過香港睇電影喎，咁我就覺得好值啦。咁所以我會覺得如果大家想睇 3D 嘅話呢，咁今個月底之前要做嘢噶啦，因為我問過我內地嘅親戚。3月31號咧，哪吒就會落畫噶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想睇 3D 嘅話咧，你要而家嗱嗱聲上埋去睇嘅啦。咁而家成日啱啱財政預算案啦，咁有好多嘢講啦。咁啲人就係成日都彈政府冇開源啊，即係話政府幫唔到企業手啊啲咁呢。咁我自己覺得啦，你做生意嘅嘢嚇。你要為自己負責，你自己係覺得呢盤生意係有得做啊，你先至去做。香港政府唯一要負嘅責任就係話，俾一個安定嘅環境你去做生意嚇，即係唔會好似19年黑暴咁，你想做都冇得做，又或者係唔會好似美國嗰陣時法國有黃背心出嚟示威，你想做生意都冇得做。香港要做一個環境就係安全嘅環境，你自己去做生意。咁但係你做唔做到生意就你自己閣下嘅事，各憑本事咁樣。咁我自己琴日啦嚇喺深圳呢，我就發覺唔係政府幫唔到你，係你自己唔去救自己。有啲人香港好得意嘅，有啲就好肯自力更生嘅去變通嘅。有啲就死人都淨係揦住政府熬政府嘅，乜都唔肯嘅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啦，呢啲怪唔到人，因為我喺深圳你話係啊，深圳係鋪中平，嘢係會平啲，但係個做法係你香港係咪可以諗一諗呢？咁樣？咁我琴日就去咗食嗰啲一樣係一人燒肉，即係好似美心嗰一人 like 或者係嗰個滿是乜貴嗰個啦嚇。咁一人燒肉，咁79，大家有見我 post 張相啦，79，咁有3盤肉，2盤牛肉，1盤豬肉，3盤肉，咁然後有一個飯啦，2個前菜啦，跟住有個湯啦，咁有杯水啦。咁如果你飲水都 OK，唔需要有凍飲嘅，咁你就79蚊就落到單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好似我咁，我想要杯凍嘢飲，你咪再另外嗌杯凍嘢飲咯。79蚊，我覺得同香港嘅價錢係爭好遠。第一，香港如果你70幾蚊，你係基本上得一盤肉嘅啫。好彩嘅，你有盤牛有盤豬都好啦，係個份量係好少，因為我每一盤呢係大概即係大塊嘅牛肉啦，即係成個半個手掌心咁大嘅牛肉呢，嗰一碟呢就有六件左右嘅。咁其他細塊啲嘅牛肉或者係一啲豬肉呢，都有成7、8件嘅。咁但係喺香港食嗰啲燒肉大概係4、5件，仲要係好薄。咁但係我嗰個牛肉係切口切嘅，有少少有厚度嘅，你煎完都有厚度嘅。第一呢個係比唔上嘅，即係我用79蚊嘅價錢係食到人哋2、3個套餐㗎啦。咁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最比唔上呢，就係佢前菜，即係嗰啲中華沙律泡菜麵豉湯
同埋飯係任食嘅。你只要食完之後呢，佢就會問啊，你要唔要啲泡菜啊，或者你再要唔要啲中華沙律啊？你嘅麵豉湯飲完之後，佢會問你再需唔需要湯啊咁樣樣嘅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幾貼心，即係話萬一你啲肉係唔夠食，佢都會執飽你嘅嚇。你唔好理點都好，佢起碼執飽你先。你唔覺得啲肉唔夠食嘅，餸飯唔夠嘅，你唔介意嘅，你可以用泡菜餸飯，又話麵豉湯撈飯，總之一定食得飽你嘅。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幾貼心嘅。如果你飯量大係真係 OK，但係香港呢啲唔係噶嘛，份前菜就係前菜噶嘛，唔會再俾多你噶嘛，亦都唔會話再俾飯你啊啲咁噶嘛。咁我覺得香港係咪可以學呢？即係難聽啲講句，你話麵豉湯貴，前菜貴咁樣樣，咁你可唔可以白飯任食呢？大家知道你白飯唔食得幾多噶啦，你冇肉餸嘅話，你白飯你都係冇辦法食噶嘛。如果佢肯豉油撈飯嘅，你咪由得佢豉油撈飯咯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香港係唔會變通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我覺得真係香港可以試。因為其實買張戲飛喺香港買得係幾貴。我琴日其實而家我頸都痛緊嘅。咁大家知道揼完骨呢，通常呢就會痛一兩日嘅。我而家就痛緊。咁我琴日喺戲院呢，一坐落呢就有按摩嘅嗰張椅，即係其實佢係一啲按摩墊咁樣樣。咁按摩咗幾分鐘，俾你體驗。跟住，如果你要繼續按摩呢，你就俾錢。咁我又覺得，內地咁發達，以前我哋嗰啲咩按摩椅啊、按摩繩啊，就係震震震啫嘛。但係佢唔係，佢真係人手按摩嗰隻呢，喺度個碌喺度捲啊啲咁呢，都幾到位嘅嚇。咁我自己覺得當然係同人手係冇得比嘅，因為人手係真係睇你嘅身形，睇你邊度攰，真係專錐你嗰度。咁佢呢啲係程式 set 定係冇得比。但係都六七成嘅，即係七成左右啦。即係其實唔差嘅，嗰個按摩嗰個墊真係唔差。比起一啲即係應該咁講啊，比起香港某啲真係唔專業嘅按摩師呢，係好好多添啊！真係仲係好好多添啊！即係個機械。咁其實收幾多錢呢？我哋平時出面坐嗰啲按摩椅呢，就好似唔知15分鐘十幾蚊嘅，好似係咁。但係佢呢個按摩墊呢，就喺嗰個即係戲院嗰個凳上面啦。唔貴，15分鐘好似13蚊左右。因為你都走唔到嘛，所以佢都即係其實如果有啲人香港就會有啲衰嘅，你都走唔到啦，我要收你錢嘅，收貴啲啦，反正你走唔到。但係佢唔係嘅，收得平。15分鐘13蚊啊，好似有少少貴啊！半個鐘頭咧17蚊，即係佢15分鐘就3蚊，你半個鐘頭唔係25蚊喎，佢半個鐘頭係收17蚊，係多幾蚊嘅啫。你一個鐘頭，你會估幾多錢？你起碼估30-40蚊啦，唔係23蚊。你60分鐘係23蚊嘅啫，我梗係玩啦，大佬係咪先？咁真係舒服嘅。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唔錯嘅，呢個真係呢個做法，佢真係呢啲真係有生意頭腦。因為你諗下，我都係坐喺度睇電影，我仲可以做埋按摩，我慳好多時間。即係我唔需要話，我睇完電影再去揼骨咁樣樣，我唔需要嘥呢啲時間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就冇得話要換衫啊，又唔使換衫添啦。咁同埋唔使俾貼士嚇。咁真係冇人手咁咩嘅，但係都有人手嘅70%左右啦嚇。咁但係你要諗下喎，我一個鐘頭係講緊23雞咗，即係難聽啲講句，呢23雞連我幫我揼骨嗰個貼士啊都俾唔到啦。咁梗係將價就貨㗎啦，係咪先？一樣啫嘛。咁揼完之後，再
再加多半個鐘，我揼咗基本上係個半鐘啦。因為套戲有2個幾鐘頭啊嘛，咁啊個半鐘，咁我痛咗，真係而家都仲痛緊。咁啊，但係有啲位唔再痛嘅咧，就已經鬆翻少少啦咁樣樣。咁所以我覺得香港係咪可以學習咧？即係香港就係成日怪人，你政府唔開源唔幫手咁樣，但係其實商家有冇自己諗過咧嚇？所以我覺得呢啲完全係你自己唔用功啊，但係你又怪人哋考試考得好咁樣，即係其實係好得意。咁啊呢段時間啦嚇，就大家都有聽過啦。李嘉誠就賣咗喺巴拿馬運河嘅一頭一尾嘅碼頭經營權啦嚇，即係管理權咁樣。咁啊賣咗俾美國，咁啊將好多港口嗰啲都賣晒俾美國咁樣。咁啊有啲人話佢都係怕俾人制裁啫，做生意啫。咁啊有啲人就話佢蝕賣咁樣，我唔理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啦，你驚美國制裁，咁你喺美國賺幾多錢呢？即係其實與其話驚美國制裁咗，我其實更加相信佢係賣國之衣咁啦嚇。點解呢？大家好記得啦，19年黑暴嗰陣時候，佢自己嚇嗰個百貨公司啊，即係個超市係運物資入去嗰個學校嘅嚇。咁你雖然話有訂貨啫，但係你知道嗰個基本上係黑暴嘅大本營。你可以話交通唔通，可以話因為嗰度有啲問題，所以我哋唔入去啦，太危險啦，都得。但係你偏偏入去。咁啊，當然你可以話做生意咩？即係呢啲咁佢哋訂貨都唔知嘅。咁但係記得黑暴之後點啊？佢嘅屈人指水，貼啲咩標語啊？又唔好講個我哋記唔記得李黃瓜啊？係點嚟㗎？咁你話俾我知佢唔係賣乜乜雜咁樣嚇，我唔信咯。同埋你話你驚，你使乜驚啫？你如果你咪難聽啲講句，美國都冇乜特別生意㗎啦。你最賺錢嘅都係中國生意㗎啦。你咪唔要嗰度專攻中國咯，係咪先？同埋你要賣，你可以賣俾我哋國家㗎嘛。你可以賣俾國家嘅或者某啲企業㗎嘛。我唔信美國出嘅價錢我哋出唔起，不可能嘅事。因為嗰兩個碼頭係咁重要嘅話，我相信點籌都籌到錢嚟買嘅。而且你諗下美國佢成個國家係蝕錢嘅，窮到窿要借錢。咁佢啲企業有啲咩做？都係靠嗰啲叫做咩炒股啊，或者係靠其他啲堆數。佢哋能夠出到嘅錢，我哋一定能夠出到比佢更多。咁點解你唔賣俾我哋？你到時賣咗俾我哋，咪我哋中國政府點樣同美國搞我哋中國嘅政府事啊？你咪甩手咯！即係有陣時我都會覺得呢個死老二筆咁樣，你都真係我難聽啲講句，你都成個大髀落晒棺材啦，都唔做翻啲陰德。咁啊，我唔驚啊，大佬，我冇後代啊，我可以講，大家唔好亂咁講啊嚇！即係我冇後代，我點講都冇所謂啊，最多死我自己嘅啫，係咪先？即係我會覺得你都留條生路俾你啲細啊！你睇到而家中國嘅形勢係乜嘢？你都留條即係好印象俾我哋國家。即係所以我堅持贊成啦！而家我哋國家封殺佢所有嘅物業即係封殺佢所有嘢喺國內嘅生意。即係如果大家知道，即係國內嘅朋友知道，邊啲係李嘉誠旗下嘅，咁啊大家可以避開佢啦咁樣。咁佢都唔中意我哋國家咯，你做咩要俾錢去賺啫？係咪先？咁啊，我覺得可以咩嘅？睇下幾時，因為其實你要睇翻阿嘉誠哥咧，阿黃瓜哥咧，
其實佢好多自家品牌咧，啲嘢全部都係內地生產嘅。他日如果有啲內地嘅商唔肯幫佢生產某啲嘢，或者唔肯幫佢做某啲嘢嘅時候，佢個超市就 app 嘅咯喎，因為不停靠入外面貨係賺得冇咁多，因為一定係自己製造、自己生產、自己燒先至賺得最多。咁啊，大家睇住啦咁樣。其實我自問啦，其實我都好耐冇幫襯㗎黃瓜哥，佢嗰個超市呢，我可能一年都去唔到幫襯一兩次，即係會行超市，但係唔會買嘅。佢嘅超市我係成日行嘅，但係唔會買嘅。真係買嘅都係可能一兩轉呢一年嚇，唔多。自從佢呢啲咁嘅人之後，我就真係少幫襯咗啦咁樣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要睇清楚咯，即係而家呢個咩時代，但係仲有一啲人公然咁樣樣，真係即係你可以唔中意，因為我哋即係好多時啦，好老實講，我哋真係受西方嘅殖民思想洗腦嘅，即係但係你可以對我哋國家冇情感嚇，真係可以嘅，但係你唔可以背叛嚇，因為你嘅同根同源都喺上面，你同根同源都係喺中國嘅嚇，咁我唔明白點解你要幫一個完全唔熟悉嘅陌生人嚟害自己人咯？呢個真係有問題。咁啊，呢幾排都有少少瞓唔着嘅，其實大家小心啲，個天氣真係轉得好犀利。我嗰次連續有幾次爭啲瀨嘢，咁就係加埋我自己啦嚇，成日失眠啦呢幾排，成日諗嘢諗得多失眠。咁啊，突然間明明我晚黑仲冚住4張被仔嘅，到聽朝咧我已經踢走晒噶啦，爭啲仲有成隻白即係雲南豬腿咁露咗出嚟咁樣。因為天氣轉變得太快，嗰次又係明明出門口嗰陣時都仲係好熱嘅，咁啊淨係帶咗件風褸啫，但係跟住一收工就凍到咧差唔多流晒鼻涕咁啊！咁有一次明明係好凍嘅，咁我着得厚啲啦咁樣，跟住翻工咧，唔知點解咧嗰個中央冷氣覺得你我驚你凍親啊，所以就唔俾冷氣你啊，即係都冇冷氣，連風機都冇。咁我同我啲同事熱到開風扇都仲係覺得熱。咁我話如果我喺呢度中暑嘅話，即係嗰陣時係唔知10度定8度嘅出面。如果我喺呢度中暑嘅話，啲救護車會唔會笑到即係笑死佢呢？嚇？啲救護人員會唔會恥笑我呢？即係得嗰10度8度，你竟然可以中暑啊！咁所以大家係應該要小心啲啊，唔好即係病啦，因為而家周圍流感啊各方面呢，都仲係肆虐緊嘅，咁大家自己小心啲。咁啊，我自己而家都小心緊嘅，咁因為瞓唔着就慘啲啦。其實我自己同大家分享啊，真心分享，人嘅細個呢，真係好容易影響自己。咁大家知道我係想攞嗰個叫居民證嚇，喺內地攞個居民證，然後就供嗰個社保係咪？咁不停咁睇，因為大家知道我喺香港仲要做嘢噶嘛。咁如果你要我俾成即係幾千蚊去租屋，我係一定唔制噶啦。我根本負擔唔起添。咁啊，想喺1000蚊樓下咁樣。但係我睇清遠係平嘅，但係問題係原來啦嚇，好多都係呃人嘅，即係佢 po 出嚟啲相呢，同你問佢嗰陣時咧，佢話冇㗎，如果你要拎包入住嘅，咁要成千幾銀嘅，咁又唔係千幾得好多嘅，就係大概1200至1500左右啦咁樣。
要拎包入住就要差唔多呢啲價錢㗎啦，因為佢哋內地好少細單位，即係你唔好諗住有300-400尺，其實內地基本上冇。內地嗰啲細單位基本上係講緊600幾700尺啊，咁啊叫最細都要45平，即係500尺啊咁啊，基本上係叫細㗎啦，即係冇話香港嗰啲300零尺啊，冇㗎冇㗎。咁啊，令我自己覺得，如果我上去一個禮拜，即係一個月上去呢有2-3轉嘅，你千幾銀我都覺得有少少肉赤。如果萬一我忙嗰陣時，一個禮拜都上唔到，即係一個月都上唔到一次嘅話，咁我就白交千幾銀嘅咯喎。咁啊，所以唔太想嚇。咁後尾我而家揾就揾河源。咁啊，哎呀，好似透露咗啲唔應該透露嘅嘢。咁啊，河源呢就坐高鐵啦嚇，同清遠時間差唔多，但係呢就平過清遠少少，同埋河源基本上係有直通嘅，即係唔使喺深圳北轉嘅。咁啊，清遠大部分都要喺深圳北轉嘅啦。咁如果係九龍出發，要喺深圳北轉，而當中亦都會有轉嘅時間會長。咁啊，相對呢，可能咁樣加埋呢個車程就會成3-4粒鐘咁樣喺高鐵。但係河源就可以好多時都係直去，咁都係1粒鐘鬆啲嘅啫。咁啊，同埋高鐵費用咧，河源係平啲嘅。咁同埋河源嘅即係租盤啦嚇，都好多都可以離嗰個叫做高鐵站近嘅，但係都唔貴。離高鐵站近嘅都唔貴，但係喺清遠嚟講咧，你離高鐵站近嗰啲就一定貴。咁啊，你要去到比較遠嘅地方，你先至叫做平啲，就係1000蚊過啲嘅啲，就要去到比較遠嘅地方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河源都唔錯嘅嚇。咁啊，同埋香港都有好多巴士去河源咁樣。咁另外一個令我覺得我自己想揀河源呢，就係會比較平啲，同埋嗰個叫做咩啊，真實性啊比較大好多。咁所以我覺得但係問題係呢個就係小時候嘅後遺症，因為我細嗰陣時，大家知道我父母係成日拆餐鬧鬧，咁所以其實由細到大我都想要一個屬於自己嘅家。咁所以揀樓嗰方面啦，除咗拎包入住嘅，其實我係好想要即係2-3房嘅嚇。但係其實如果我想平嘅話，其實係即係唔分房，即係冇房嘅，即係連房都冇啦，即係廳房一睇過嗰啲呢，大概30幾比40平嗰啲呢，係400-500蚊嘅，真係400-500蚊真實嘅。咁啊，真係最平㗎啦。但係我覺得我細嗰時渴望屋企啊嘛，咁所以我會覺得有房有廚房，煮到嘢食嗰啲先至，即係個心硬係覺得呢啲會特別好啲。咁但係嗰啲就差唔多要成千蚊，差唔多要成千蚊，即係800幾900蚊啦嚇，成千蚊咁，或者係1000蚊啊，千鬆啲蚊，但係1000蚊左右都已經好多選擇。咁啊，所以有喺度，而家仲喺度掙扎緊嘅，因為平嘅難聽啲講句，你可以3房，你甚至4房都得，你只要冇任何家具嘅500-600蚊都可以搞得掂。因為嗰個業主諗住你會帶家具入去啊嘛。咁如果我純粹真係諗住，我都唔想去噶啦，諗住淨係攞個居民證嘅話，咁我租呢啲冇家具房係最好嘅，咪有得擺喺度咯，擺夠半年嘅，我咪攞到居住證嘅，供緊嘅，咁咪拜拜咯咁啊。其實嗰啲係最好嘅，我知道，即係有陣時就係個理智同嗰個感受係扯得好交關。我理智係知道嘅，有300蚊㗎，河源係有300零蚊嘅添啊。咁當然佢啲所謂家具，即係可能就係一張摺凳啊，連床都冇啊，又有少少污糟啊，你要執啦。但問題係，如果我係諗住純粹劈低喺度攞半年租約嘅話，咁又
半年後佢自己業主咪執翻咯。咁即係300-400蚊都有嘅，嗰啲係最平嘅。但係我其實係真係想有個家嘅感覺，所以我自己覺得啦嚇，喺自己感覺上面，我應該會揀一啲800-900蚊兩房嗰啲，或者3房可以做到嘅，咁啊有齊晒家具嗰啲。所以係咪好得意啊？即係我覺得有陣時人係真係好受佢細嗰陣時去影響。我細嗰時真係好想有自己屋企，咁當然而家都係有自己屋企啦，但係問題硬係感覺唔太實在啊嚇！我係想真係有個安定咯，但係香港而家有公屋都叫安定，但係問題係嗰個屋係真係住得好細，即係嗱呢個係唔係話有大人嘅，係真有陣時覺得好似壓力好大下，硬係有啲啲唔安心。雖然係平租，但係總係覺得唔係太安心咁樣。咁睇下將來政府會點樣樣去處理呢件事啦嚇。其實有好多人成日而家都嘈緊政府話啱啱又嘈緊嘅，就話公屋嗰個門檻太低啊嘛，因為好似嚟緊又加1.7%嘛，咁如果二人家庭2萬蚊呢，都合資格嘅公屋咁樣。咁有啲人就話門檻太低啦，即係有啲議員就話門檻太低啦。咁如果一個兩個做保安嘅，一個兩個都13000嘅，咁26000都已經過咗，但係26000能夠租到啲咩樓呢？劏房啊！咁我又覺得嗰個議員係有少少問題。本身公屋呢唔係俾一啲普通人，公屋係俾一啲真係艱難戶。咁你13000兩個26000嘅話，如果你冇細路嘅真係純粹兩公婆冇細路嘅，我諗6-7千蚊都租到屋嘅，放心。即係7-8千蚊都租到嘅，爭在租邊度嘅咋。咁都仲有成萬幾蚊可以用嘅嚇。咁所以有陣時係咪將個即係難聽啲講嗰句，又翻轉頭講嗰句，如果我將個門檻去到26000嘅，咁多人申請嘅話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啦，個議員呢，又係想俾個氹個政府踩。你諗下，如果我由20000蚊提高到26000兩個人，即係無論我提幾高，啲人都會嘈㗎。即係正如嗰個房屋署嘅官員講，我提到幾高都會有人嘈㗎。同埋，如果啲人覺得要入去嘅話，有啲人直頭係懈怠唔工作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提幾高都冇用。咁我覺得係啱嘅，但係我又覺得有一樣嘢係有個問題嘅。咁政府佢話已經揾咗未嚟10年可以建公屋嘅地方，可以不停咁建，但係我又會覺得係咪浪費金錢呢？因為你不停咁建，但係啲人唔做嘢嘅話，你永遠滿足唔到㗎。咁可以點做呢？咁我自己睇過一啲嘅福利政策啦，其實又好吊詭。我覺得成個香港呢，就係每一個高官部門啦，就自己攬住自己部門嘅啫，係唔會同人協調嘅。話協調呢，其實係冇協調嘅。舉個例，生果金，咁生果金呢，就70歲以上呢，你就唔需要資格審查，咁就可以攞噶啦。但係又要每一年要喺香港住夠90日喎。咁如果我想攞生果金，你又要我住過90日，
我翻上去退休，你又要我住個90日嘅話，咁我點呢？我可以做嘅嘢就係我繼續 keep 住間公屋咯，係嘛？我繼續 keep 住間公屋咯，我喺度攞生果金咯，係咪吊詭啊？同埋你點樣去查我喺咪度有90日呢？你真係會逐個逐個入境處 check？唔會，佢亦都冇咩，因為入境處同福利嗰啲基本上唔拉楞噶嘛，係拎噏唔到噶嘛。咁你係有人舉報你先至會 check 啫。咁有咩意義啊？咁我自己覺得可以另外一樣嘅考量，就係福利署可唔可以同房署講呢？啊，如果你翻上去內地退休，你肯交翻間公屋出嚟，你可以 forfeit 呢90日呢？即係大家知道莎姐係唔足夠去攞一個叫長者津貼嘅4000幾蚊個長者津貼。到我65歲、70歲，我都覺得我係個經濟方面係應該唔達標嘅。我唯一可以攞到嘅津貼就係長生津嚇，即係咪生果金？唯一可以攞到嘅就係生果金。咁可唔可以就話，如果有老人家，佢想翻內地退休，又或者香港而家咪成日鼓勵啲老人家翻上去退休嘅，而佢雖然唔合資格攞長者津貼，但係佢70歲，你係咪可以 forfeit 佢呢90日呢？只要你交翻間公屋出嚟，咁你就可以唔使話一定要住90日。你只要喺上面啊，你報嘅嗰個地區，例如我報將來嘅住址喺清遠咁樣，你只要定期每一年去嗰度報到一次，我就會直接發落你個戶口呢。可能喺清遠個戶口，可能喺香港個戶口，你每年報到一次就得啦，喺上面。咁你咪可以收翻間公屋咯，係咪？反正你有冇嗰啲老人家喺咪度住90日，你都 check 唔到噶啦。咁你點解唔大大方方去做呢？直頭話啊，如果你交翻間公屋出嚟啊，咁你就唔需要喺度住90日啦，你可以上面退休啊，直接攞生果金啦。又或者你肯退，甚至誘惑佢哋，你肯退翻間公屋出嚟，你依然可以落嚟香港醫療嗰啲一樣有。咁啊，甚至可能俾多2嚿水你做交通津貼添，每個月。咁你就可以攞翻間屋啦。咁你明唔明啊？莎姐意思就係話，你唔需要起咁多啊，你只要將舊嘅單位留緊輪流轉就 OK。所以因為你唔會，你永遠滿足唔到呢班人㗎。而家呢班人根本上就係所有嘢都係，尤其是而家申請嗰一班或者係咩，有啲真係需要，但係好多盤平啊嘛。你點樣去 forfeit 啊？啊，原來我唔做嘢，等到間屋先做嘢係有數嘅喎。啊，我原來我只要攤喺度，政府就會起樓嚟滿足我個需求喎。咁自然就會越嚟越多人啊！我不如唔做嘢咯。我大學畢業出嚟，我就18歲就申請，大學畢都未畢業就申請間公屋。啊，申請得嚟啊，畢業完可能過多幾年就可以攞到間屋啦。然後到時先揾工咯。呢個係咪有個問題啊？咁所以我會覺得而家就係話政府去做嘅一樣嘢就係予取予求。你不停問佢攞，佢就要安慰你，要俾你，其實唔啱咯。結果你俾咗間公屋，佢又喺度嫌三嫌四，又話呢度唔好，嗰度唔好，所以滿足唔到嘅。我會覺得，與其因為起一棟樓係要好多錢，咁同樣地，你嘅管理費亦都好多。因為其實你要諗下，我哋而家俾嘅錢租金，難聽啲講句，
人哋私樓嘅管理費都俾唔起啊！人哋私樓嗰啲管理費係乜嘢啊？啊，保證你啲電燈啊、保安啊嗰啲人。咁我哋而家就係交租金啫喎，管理費基本上冇交過。就算我哋租金就係管理費，都唔夠俾下面保安啊、清潔嗰啲人工啦。咁政府要每年貼幾多落嚟？所以我覺得政府係唔應該繼續起公屋，係應該起一啲更加高級嘅公屋。係啦，就正如嗰個議員講啦，可以高人工，但係唔可以攞綜援。即係話再起一啲好似以前房協起一啲嘅屋邨靚啲嘅，咁就係話你最少入息單人嘅最少要過15,000蚊，咁啊雙人嘅最少要過30,000蚊，咁個租金就唔係而家咁平噶啦。而家我呢度係普通公屋啦，係5到10蚊一尺嘅。咁出面私樓係講緊成30-40蚊一尺嘅，講緊。咁你可能係私樓嘅一半價錢，可能15蚊一尺。咁你100尺就1,500蚊。咁可能我哋而家如果200尺就3000蚊。咁大家知道而家出面200尺，咁基本上都唔可能3000蚊搞得掂啦。而家80尺出面都5000蚊，咁你先至可以逼佢哋去做嘢。啊，你13,000啊，你努力啲啦。一個大學生一出嚟，你肯做嘢嘅話，15,000、16,000係 OK 揾到嘅。就算你唔係你14,000，你1年後都15,000-16,000，你就可以達標去租呢啲樓。咁啊，你15,000，你如果你租2-3千蚊，咁你都仲有12,000食飯，去買衫，咁你先至可以逼到啲人去做嘢嘛。但係即係政府係好得意嘅，長期都係咁滿足佢哋，唔會諗一啲嘢去逼佢哋做嘢，搞咩啫？做死我哋啲老嘢啊，係咪先？難聽啲講句，我不如調翻轉，我躺平啦。我躺平，我有傷殘津貼，我攞綜援，夠我食噶啦。但係我覺得我唔想俾個社會咁多負擔。而且我出面揾得多過綜援嘅。但係其實真係老老實實講，又唔係真係多好多。因為你攞綜援，你個租係唔使交，你睇醫生係唔使俾錢。但係我出去工作，我要自己交租。攞綜援嘅話，你水電費方面啦，好多電力公司係有。如果你攞綜援嘅話，係會有一啲唔知幾多度樓下幾多錢嘅平啲嘅。煤氣又會平啲嘅。如果你攞綜援嘅話，好似唔知投幾多度又好似唔使錢咁樣嘅。我而家所有嘢都要錢啊，大佬。難聽啲講句，我到時可能要買某啲嘅儀器，因為我而家有糖尿啊、血糖啊，我有高血壓啊啲咁咧，可能我買呢啲咁嘅，即係測呢啲嘢嘅需要係可以 cam 嘅喎，可以 cam 福利處。我而家呢啲全部都係我錢，所以問題係你見到啲人係唔肯去做嘢，咁你就要逼佢去做嘢，而唔係話滿足佢哋嘅需要。你肯滿足佢哋，咁佢哋就更加唔會去做嘢，更加會肆無忌憚咁去問你攞。所以我覺得政府要諗辦法咯。如果70歲攞生果金，只要你報，即係只要你報喺內地生活，
你肯交翻間公屋出嚟嘅，俾多少少佢，俾多兩三嚿佢，俾佢來回香港嘅，即係每個月來回香港一次嘅車費都有數，咁你間公屋就可以俾其他人，咁你咪唔使起咯，唔使起咁多咯。咁我覺得需要再諗一諗啦。房署、福利署要合埋啦，同埋房署福利署要同入境處合埋啦。即係有邊啲人其實唔係香港，但佢又攞緊一啲政府嘅福利，例如長生津啊啲咁呢。即係有啲係去咗外國噶嘛，跟住又我喺香港攞緊福利嗰啲呢，剁咗佢。咁如果佢係翻咗內地嘅，咁會唔會真係如果翻咗內地退休，會唔會某啲嘢啊係可以通融下呢？唔需要佢再翻嚟呢，或者喺上面報平安呢，咁就 OK 呢。咁樣。我覺得呢啲政府係要諗清楚諗錯咯。咁今日就會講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傾，好啦，拜拜。